今次咧呢個款咧，我想講咧係特別舒服㗎，同埋咧呢個款其實我哋上年咧已經有出過㗎啦，其實都好多客都真係講話呢條褲咧係特別好着佢個布料，同埋我想講咧佢好嘅地方係咩咧？有時候我都好明白夏天咧最怕可能一來係焗啦，二來唔通爽啦，嗰個效果就係好容易會黐住你啲汗啦。第三最尷尬嘅地方就係你一出汗佢會深色咗咧，呢啲位置都係夏天我覺得係最介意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呢個布料咧佢好嘅地方咧，佢完全唔會貼肉㗎，亦都唔會搭肉。咁尤其是咧你會見佢個版型咧，佢係垂直嘅版型。垂直嘅版型好嘅地方就係咩咧？你會見成條褲係鬆身嘅，唔會黐住你個大髀嘅，所以佢收飾得非常非常之完美。我係強烈推薦咧，如果你本身腳咧係有肉地啦，個型唔算話係特別苗條嘅話咧，我係強烈推薦真係揀呢個版型，一定唔會出錯。我想講，同埋咧佢好嘅地方咧，好似阿英咁，佢肚腩都大。佢個肚腩咧大嘅話咧，佢好嘅地方就係因為佢本身垂感好高啦，所以咧俾你哋望下。如果假設你個肚腩我冇啦，係啊，咁如果你哋個肚腩大咧，佢本身係雙呢個車閘嘅設計，一來咧個彈性好大啦，二來咧你會望到咧佢係完全唔會貼住你嗰啲肉啊，因為同埋咧佢前面呢啲做咗幾個閘位啊，所以咧你突咗出嚟嘅話，其實佢有多餘嘅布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係好明顯出嚟啦。冇錯，同埋佢係有褲袋㗎，你哋最中意嘅褲袋佢係有㗎。咁total有4隻色，黑色啦、杏色啦、啡色啦，同埋灰藍色嘅。咁我着呢條褲咧係稍為都幾長下嘅，咁所以我係需要改短嘅。可能小個子嘅話就真係要改短少啲啦。咁阿 Yan 咧佢167cm咧佢係啱好嘅，咁佢着緊係細碼啫。咁你哋留意翻中碼同埋大碼都會再長啲嘅。每一個碼相差2公分2cm，咁所以細碼同大碼講緊係相差4公分嘅。呢個長度左右啦。跟住詳細嘅資料size就係我睇翻。係啦，咁嗱我哋參考一下啦。我而家着緊係細碼，阿 Yan 咧佢28、29腰、39寸 pat pat。咁正常咧講緊下身佢講緊着緊中碼大碼，但係呢條褲咧佢只係着緊細碼嘅啫。咁所以呢個褲咧我就做咗3個碼，細、中、大3個尺碼。咁講緊係如果中碼要去到成40、41、42 pat pat 嘅話，先會考慮揀中碼嘅啫。咁去到43、44、45就會揀大碼，細、中、大3個尺碼，3個尺碼。咁成條褲咧其實好似阿 Yan 咁，佢而家着緊細碼啦，但係個 pat pat 係唔貼㗎，你拎住有位嘅。係啦，佢唔會覺得好似逼爆啊、好箍啊、好緊啊，唔會嘅。咁 total 3個碼，細、中、大、細、中、大。咁啱啱如果你平時買開我哋加大咧，咁就先會着大碼啫。如果你着開我哋中碼大碼咧，其實着開呢個褲咧都係揀大碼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你係細碼、中碼尺寸咧，咁就會揀翻細碼咯。咁基本上呢條褲咧，其實每個人可以橫跨2個尺碼嘅，即係好似阿 Yan 咁，佢而家着緊細碼，佢着中碼都得，但係就變咗會有鬆咯，有鬆動。可能腰圍就可能冇而家咁係啦，但係應該都會啱嘅，只不過可能中意嘅長度再長少少，咁你就可以買大一個 size 咁樣做啦。同埋咧，我強烈建議，如果你哋係肚腩身形，即係個肚腩比較大，好似阿 Yan 咁咧，我會建議你哋揀 size 咧可以揀緊少少嘅，因為咧會有好似窄肚嗰個形式咧，你會發現個肚好似縮咗好多，你着衫會更加好睇。咁所以如果你哋肚腩身形咧，你哋睇翻咧 pat pat 幾多寸，39寸 pat pat 就揀細碼啦，咁42寸 pat pat 就揀中碼啦，咁45寸 pat pat 就42至45就揀大碼啦，細中大3個 size 冇錯。咁就算如果可能你或者就緊貼啦，但係你嘅腰係偏幼少少嘅，咁你唔緊要啊，因為呢度都有條帶嘅，咁可能到時你自己可以束一束佢啦。嗱，俾你近望下呢一個，嗱呢個米杏色嚟嘅，跟住呢個係啡色。其實4隻色都好好襯㗎，黑色就上年我都有出過啦。咁如果你哋買咗黑色就唔使再買㗎啦，因為黑色都真係好襟，同埋呢啲布咧你要洗爛佢都幾高難度嘅，即係係咯，總之好襟啦。你基本上洗10次20次佢都唔會變形嗰啲嚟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強烈推薦真係，如果係好有肉地 pat pat 大嗰啲咧，呢條褲咧我都幾肯定係一定着得好睇咯。如果唔係上年唔會咁好賣，同埋亦都唔會話有客仔講話大紮。我哋呢一條家款係特別好着就係咁解。不過你有少少涼涼地。即係我覺得你買呢條褲咧，一來係追求版型，二來係追求佢個舒適度，一定係揀呢啲褲咯。百搭嗰個褲。係啊，啱啱阿 Yan 先講，黑色啱我翻工喎，咁樣講，佢話佢第一時間就係中意嗰條黑色，係啦。咁黑色好嘅地方就真係，我覺得好多場合都襯到，即係你要斯文又得，或者可能你平時要formal少少嘅，亦都可以襯到。或者平時着啲淺色就可以着 Connie 而家身上呢一色。係啊，我覺得我咁樣就好靚啊，全白色配灰藍。